大家好，我係一號 Melody 同學，真正嘅贏係我贏，逗號係我同大家一齊贏，句號祝大家身體健康，開開心心，身體平安，感嘆號。你點樣推行小朋友鍾意返學呢一個政策呢？我好鍾意返學，我會鼓勵好多小朋友一齊去返學，鍾意返學咁咪可以開好多嘅學校咯。你點樣睇而家出生率不足，要殺校呢一個問題呢？我會生好多小朋友，我會生好多小朋友，叫大家一齊生好多小朋友，咁生好多小朋友咪有好多人要返學咯。你可以為學校提供啲乜嘢嘅價值呢？價值份稿冇寫嘅價值，我傻笑咯。我傻笑好有價值㗎，啲 auntie uncle 公公婆婆爺爺嫲嫲好鍾意嚟睇我傻笑㗎，傻笑就係我嘅價值啦。以上嘅內容純屬巧合，如有雷同，純屬係你哋諗多咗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想學呢啲咁嘅唔睇稿嘅 presentation skill 技巧，咁你就要揾我。我以比賽落後嘅心態，會盡力努力幫助大家㗎。今次我冇流口水啦，係咪好叻呢？